呢段最近廣為流傳嘅短片，激起咗唔少愛錫動物嘅市民嘅怒火。我免費開班教你哋點樣捉狗。我哋係要求政府盡快推行呢個捕捉絕育放回。大批寵物主人最近喺上水狗房集會示威，強烈要求政府停止暴力對待動物。其實我覺得天水圍呢件事只不過觸發點嘅啫，咁多人嗰個即係指證之下，佢哋都可以公然咁樣咁暴力同埋咁血腥去捉狗咧。好多動物咧，當我哋睇唔到，可能佢喺路邊、喺山邊，佢哋俾人捉嘅時候，冇任何人去圍觀或者去阻止嘅時候，我哋可以諗下，其實漁護署係幾咁血腥同埋幾咁暴力去對待呢啲動物咯。咁所以我覺得天水圍陳任君係動物義工，每日都會定時餵飼村內嘅狗隻，同區內嘅動物有好深厚嘅感情。不過，漁護署慣常喺街上面捕捉狗隻，如果4日內無人認領，就會人道毀滅。但係陳任君唔同意當局嘅做法，佢覺得喺社區嘅動物都應該有生存嘅權利。於是佢用公民抗命嘅手法，幫流浪狗迪迪進行絕育手術，同植入晶片後原區放回。漁護署按晶片資料確認咗陳任君係迪迪嘅主人，並控告佢喺沒有牽引下容許狗隻出現於公眾地方。陳任君最終敗訴。你本身就係一隻村狗嚟㗎嘛，其實同好多即係我哋義工幫其他嘅即係社區動物做住一樣，我哋唔係要將佢收歸國有或者要將佢韞喺個籠入邊㗎嘛，我哋只不過覺得佢哋嘅性情係繼續適合喺佢哋嘅原居地繼續去生活。其實佢哋係友善嘅，佢哋對人亦都冇任何攻擊力嘅。今次話到底你有冇好好看管佢啊嘛？咁佢個看管嘅定義其實好嚴，即係可能你一定要拖住個帶，或者你無時無刻都要睇住佢㗎嘛。咁但係個現實就係我哋好多我哋喺我哋社區嘅動物嚟，我哋嘅村狗啦，咁基本上其實佢哋應該係自由自在咁去生活㗎嘛。就算我幫佢拎個晶片，其實我個目的都係希望我作為一個登記人，佢有咩事我可以真係去保護佢啦，或者佢無端端俾漁護署個捉狗隊捉咗，我可以用我名義去贖翻佢。咁但係我都尊重佢原有嘅生活空間。其實呢個係我哋嘅理念嚟㗎嘛。關心動物權益嘅市民義務去幫貓狗絕育放回嘅做法，現時十分常見。唔少人因為咁而被懲罰，亦都繼續堅持。有團體為咗保存動物嘅性命，多年嚟向政府提議絕育放回計劃，但政府只係答應用於貓隻，對狗隻就採取零容忍嘅態度。因為其實根據香港嗰個421條狂犬病條例咧，就要求咗咧，其實所有滿5個月大狗隻就要植入晶片嘅。咁即係話咧，其實就算流浪狗，如果我哋捉咗佢翻嚟做絕育咧，我哋都要有責任確保佢放翻出去嘅時候係有晶片。咁植晶片個關鍵就係邊個係晶片嘅主人。譬如我哋同漁護署磋商咧，佢係講過，如果我哋 SPCA 同意我哋做晒狗隻嘅主人嘅話咧，佢係可以俾我哋推行呢個計劃。咁但係我諗當中涉及嗰個風險嗰個責任，唔係我哋一個即係其實我哋都係一個志願團體、一個慈善機構啦，唔係我哋一個咁嘅團體能夠負擔得起嘅。因為當中最大嘅問題，除咗佢俾人捉咗之後，我哋要被可能被控告收開管理之外咧，其實如果嗰啲狗隻咬到人嘅時候，我哋可能分分鐘俾人從民事起訴，一個好大法律責任。咁其實我哋嘅資源、我哋嘅資產用嚟照顧動物嘅，我哋唔係真係攞嚟去俾人告㗎嘛。咁所以呢方面亦都令我哋自己真係唔能夠係好短時間內推行到呢個計劃嘅原因咯。即係其實係晶片狗主嗰個問題卡住咗咯。其實喺07年嘅時候咧，咁佢建議過我哋咧就直接去晒18區嘅區議會，每一區同佢哋做晒一個解釋，做翻呢個 presentation。咁其實我哋落咗區議會嘅時候咧，有同每一個區議會解釋嘅。咁當時有9個區議會係同意推行一個試行計劃，7個就反對，有2個係棄權嘅。黃大仙區區議員胡志偉係其中一位反對方案，但係支持狗隻絕育放回計劃嘅議員。當其時喺討論嘅過程裏邊咧，就漁農處有一個係預設嘅一個係睇法，就係話，如果我將個社區交咗俾一啲嘅愛護動物組織嘅時候咧，佢就唔會再插手喺呢個區裏邊嘅一啲係流浪狗隻嘅管理工作，即係話簡單講，佢會撤退。咁當其時喺個區議會嘅討論裏邊咧，其實大家會睇得到，如果將由政府部門有所有資源去做嘅工作
都做唔到嘅嘢，係就咁話判咗俾一個嘅係志願組織嘅話，其實大家都好擔心。我話呢個係冇可能嘅事嚟嘅，即係你可以諗一啲嘅方法，諗一啲合作協作，係嘛？但係你唔可能話俾人聽就話，如果黃大仙區議會接受咗呢個方向嘅話咧，咁就要將所有工作咧就要交咗俾呢一個愛護動物嘅權益組織啦。咁大家點會相信就話一個義工義務嘅組織，一個 NGO 有辦法可以取替到個政府？如果係咁嘅話，咁漁農署咪收埋？我哋問過漁護署點解唔願意推行計劃，佢哋拒絕接受訪問，只係話社會大眾對計劃有分歧。若果狗隻對社區造成滋擾，責任誰屬係關鍵問題。都明白喺一個咁高度城市化嘅地方咧，動物嘅數量係唔可以無止境咁樣即係多落去。我哋係明白呢樣嘢嘅，亦都唔係話動物住晒，人類唔住得咁樣。我哋都唔係話淨係顧動物嘅需要，唔顧人嘅需要。咁所以我哋覺得絕育放回就係一個最平衡到雙方利益嘅一個做法咯。首先，漁護署而家就係我頭先都講過啦，就係捉佢嘅動物翻嚟就係殺死佢噶嘛。咁如果呢一個方法係有效嘅，我哋根本而家喺街度唔會再見到社區動物啦。點解我哋仲會不時見到社區動物呢？咁即係呢個方法冇效啦。因為你殺死佢嘅速度永遠係快唔過佢繁殖嘅速度。用絕育放回去取代而家呢個政策呢，第一，長遠嚟講，你係控制佢嘅繁殖量，而唔係控制佢嗰個嘅即係生存嘅數量。長遠嚟講，呢個方法先至係比較有效嘅。咁同埋就係話唔使咁殘忍咯，即係你唔使屠殺咁多嘅生命，你幫佢絕育，幫佢打針，你打埋瘋狗症針，咁先至其實係對市民同埋對動物有一個最好嘅保障。而家嘅社區動物係冇㗎，即係漁護署係唔會同我哋打任何嘅防疫針㗎。咁所以其實即使我哋純粹從人類嘅角度嚟出發都好啦，即係都係個好危險嘅一件事。即係好明顯就係漁護署自己本身已經冇足夠能力去做呢一件事，佢亦都應該係要拉入到一啲嘅係 NGOs 一啲嘅即係愛護動物嘅權益嘅團體咧去幫手，係嘛？動員嗰個社區或者社會嘅力量，唔應該係將嗰個變成一個矛盾，即係人同埋動物之間嗰個矛盾嗰種講法。基本上香港嗰個動物政策係唔係從動物嗰個照顧或者佢哋嗰個權益嗰個理念去出發㗎嘛。咁其實香港動物政策某程度係從一個即係以人為中心，而點樣視動物係一個即係應該係被管控嘅對象。咁所以香港動物嘅政策係好多時源於我點樣去控制監管呢啲嘅街頭動物，令到佢哋係即係佢哋從另一個角度，令到佢哋唔去騷擾到人哋。佢哋純粹係從個衞生環境去考慮咯。咁但係佢冇從一個動物佢哋本身應該得到尊重啊，人同動物可以共融啊，或者我哋作為一個政府部門去教育啲市民去點樣同動物去相處啊，去尊重生命。佢唔係從呢個理念去出發嘅。我覺得一個人或者一個社會咧，佢對動物好咧，其實佢對人都唔會太差，因為動物真係冇法子俾翻啲乜嘢回報你㗎。金錢上、物質上、語言上，動物係唔會俾到報答到人類。你咁樣，如果一個社會咁都願意對動物好嘅話呢，我覺得呢個先係一個即係真正嘅仁愛同文明嘅社會。所以我去做動物權益，其實我都係同時為人類去創造一個理想嘅生活環境咯。即係我就係咁諗嘅。